大家好，又係我慳家人啊！嗱，今次呢個 topic 同你講啲乜嘢呢？今次呢，就係同你講下買機票呢個問題啊！咁我哋呢，大部分呢都係呢個亞洲嘅移民，或者我哋嘅根呢都係一個亞洲嘅城市嘅，無論係香港啦、台灣啦，甚至係大陸某嘅城市都好啦。我哋嘅根呢喺嗰度，我哋有陣時呢，我哋屋企人呢喺嗰度嘅時候都要翻去噶嘛。就算唔係探屋企人啊，久唔久翻去睇下個城市呢都幾好嘅。咁啊，而家啲飛機票咁鬼死貴，sorry。又講貴，而家機票咁貴，我哋如果想返香港，有冇啲平啲機會去買呢？你知啦，直航機票呢，通常嘅價錢呢都貴過轉機嘅，呢個呢，差唔多肯定噶啦，係咪？咁而家呢，我就介紹你一個方法，可以用平啲嘅價錢買直航飛機票，兼夾去多一次旅行添嘅。究竟點樣呢？我哋而家實報實銷咁樣去睇一睇啦。慳人一周每個禮拜會同你去睇下唐人超市同埋西人超市有啲咩特價品。慳人一餐呢，就會同大家周圍揾啲正嘢平嘢食。喺加拿大生活呢，一啲小貼士啊，一啲資訊呢，就會喺慳人生活同大家分享噶咯噃。而慳人專題呢，會同大家探討一下一啲實用嘅話題嘅。嗱，如果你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朋友呢，不如訂閱下啦，撳埋個鐘仔，有咩新片你就會知道噶啦。仲有俾個 like 我。另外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嗱，如果你想買機票呢，舉個例子啦，返香港啦，一個來回咁樣講啦，最好嘅方法呢，你可能會覺得以前呢就最好呢，就揾一個嘅 agent，揾一個旅行社幫你搞掂晒，計清楚隔晒價邊度最平噶啦。咁但係呢個世代已經轉變咗啦，我哋就唔需要經過人手嘅 agent 呢去買機票噶咯噃。可能我哋喺網上自己買呢，都有一個好嘅價錢噶。如果你經 agent 買呢，有一個唔好處呢，就係如果你有啲咩改動嘅話呢，佢可能收你額外手續費噶。好似我上次返香港呢，經過一個嘅 agent 去買呢，冇錯，佢嘅價錢呢算 OK 嘅，算係平嘅，同我哋喺網上呢其實一樣價錢嘅。咁但係諗住，唔好咁煩啦，有人幫我哋整啦。點知好衰唔衰？呢個加航突然間呢就取消咗，佢話有直航嘛原本，跟住話俾我知冇咗直航，就轉咗去一個轉一個 stop。咁然之後呢就話好啊，我哋而家我哋嘅問題，所以呢我可以俾你無條件嘅退款。咁啊，或者轉機咁樣，OK，咁啊退款咯。但係退款呢，呢一間嘅旅行社呢，就要收我哋50蚊嘅手續費啦。咁啊，如果唔想俾呢個手續費呢，同佢買過另一張機票啦。OK，咁同佢買另一張機票啦，咁就買翻加航啦，咁就一個 stop 啦。價錢嚟講呢，係差唔多嘅，但係呢，佢都要收我。再印機票嘅價錢就係15蚊嘅，即係無論點都好呢，佢都要問我攞啲錢先肯罷休嘅。咁所以呢，有陣時揾呢個 agent 呢都要諗下呢個問題啦。咁當然啦，有人服務你，你中意有人服務呢，絕對係好嘅，絕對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想自己試下喺網上揾呢個機票呢，其實都唔難嘅。而家教你一啲方法，點樣去揾啲平啲嘅機票啊！嗱，如果唔想煩嘅呢，其實買機票呢比較好啲嘅方法呢，去一啲嘅集中嘅地方啦，例如 Expedia 咁樣啦。咁啊好簡單嘅，我就唔係同佢推銷啊嚇，咁啊唔係話佢好嘅，不過呢係一個比較常用嘅方法嚟嘅。咁譬如我嚟呢度啦，由 YYZ， 即係我哋嘅多倫多啦，返香港買機票，由邊段時間到邊段時間呢？我哋今次嘅例子，就用10月2號到10月23號。好啦，同樣呢，我哋仲一個人冇任何 discount， 乜都冇嘅時候，睇下佢俾啲咩嘅價錢我哋啦。好啦，佢都要需要諗下呢段時間嘅，諗完之後呢，就話俾我哋知啦。如果係 non-stop flight 嘅時候呢，有2班嘅，有邊2個啊？就係 Cathay Pacific 啦，全部呢都係2885蚊 OK 價錢啦。喺而家咁貴嚟講，係咪？如果一個 stop 又點樣呢？一個 stop 呢，如果係韓國嘅時候呢，
咁就好平啦，1582蚊嘅啫，相當之抵喎，呢個價錢係嘛？平咗成千幾蚊。咁啊頭先呢就係直航啊嘛，咁冇辦法，直航一定貴啲㗎。咁即係話呢，如果你可以轉機嘅呢，大韓呢係比較平嘅價錢嚟嘅。咁另外你又見到有一個，咦？呢個得1700幾喎，飛去邊度啊？飛去德國啊，時間呢22鐘頭幾，點啊？你仲要喺嗰度停留一段時間嘅喎，咁所以呢啲通常呢比較繁複嘅，因為飛呢個歐洲線呢時間會比較長啊。除非你真係諗住去歐洲停留玩啦，如果唔係呢，都唔係咁建議嘅。咁你見到長榮啊，長榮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佢嘅價錢呢1954蚊，都係比較貴嘅，即係話呢，大韓呢就平好多啦，1500幾蚊。如果你真係唔介意轉機嘅時候呢，亦都想慳啲錢呢，呢個價錢可以諗下嘅。咁當然啦，你都可以揾一啲兩個 stop 嘅喎，兩個 stop 嘅意思即係意味着咩啊？即係你等到黐筋啦，你可以喺個機場度等到唔知無論咁嘅長嘅時間啦，28個鐘頭飛，Multi City 啊，點樣飛法啦？哇！飛去德國，然之後慢慢等啦，所以1300幾蚊真係攞命嚟搏噶，而且你又唔係可以出個機場或者出個當地 city 喎，咁所以咁樣飛法呢，其實我就唔係咁建議嘅。好啦，而家示範一下，如果我去 Cathay Pacific 呢，想買張飛機票直航飛翻香港會幾多錢呢？我係由多倫多出發啦，咁去個 website 度啦。首先 book a flight 啦，呢度 leaving from 呢 YYZ 啦，就係多倫多啦，去 HAG 香港啦。咁 return trip 啦 economy， 咁就 departure day， 我就揀一個日子啦。譬如我而家揀不如揀10月啦，10月已經係off the season 啊嘛，係咪啊？10月1號開始翻嚟嗰日呢，我就揀，譬如我去3個禮拜啊，22號。咁究竟嗰個價錢會幾多呢？睇下啦 ，search flight 睇下先，佢有冇 flight 俾我呢？應該有嘅。咁但係個價錢呢，就唔知啦。通常呢，直航價錢呢比較高啲嘅。Cathay Pacific 同埋加航兩間公司嘅啫，咁啊而家我哋睇到嘅價錢呢，就係話俾你知啦，2898蚊04毫6喎。咁啊呢個價錢嚟講呢，都幾貴下嘅喎，2800幾蚊啊。咁但係如果你之前買咗嘅呢，可能價錢會平啲。如果你而家仲唔買呢，越近個日子呢，可能價錢會越貴噶。好啦，而家教大家另一個方法，睇下你點樣去買呢個平嘅機票啊。同樣係 Cathay Pacific 嘅，不過今次呢，我就唔係買一程來回嘅機票啦，我係用 Multi City 嘅方法。點解？因為我想先飛直航翻香港，然之後喺香港再去日本啦。不如去日本旅行下，跟住翻嚟香港，再搭翻飛機翻嚟呢個多倫多嘅。咁價錢方面又有啲咩分別呢？而家就睇下啦。好，當我呢呢個 YYZ 啦，由多倫多出發啦，去香港 HKG， 咁啊翻咗香港先啦，直航飛機係嘛？我都想買直航嘅嘛。好啦，日子咧就定翻好頭先一樣啦，就係10月1號啦，10月2號啦。OK，save 好啦，第二個 trip 啦，咁我去咗香港之後點啊？我由香港飛去日本啦，係嘛？咁好啦 ，Tokyo 啦，不如去Tokyo。呢個成田機場定羽田機場啊，唔知啦。總之係國際機場啦。試一個日子啦，譬如我返到香港，我想留1個禮拜先，跟住8號啦，我就出發去日本玩啦。咁所以 save 啦。好啦，我去咗日本喎，8號跟住我呢就想翻嚟香港啦 ，HKG 啦，再揀翻日子啦。未試啦日子。好，譬如我喺嗰度逗留4日啦。跟住我就 save trip 啦，好啦，咁我就喺香港做埋我其他事情啦，所以加多個 trip 啦，由香港飛翻多倫多啦。咁同樣我哋揀翻日子啦，就係揀翻我哋頭先講嘅2號到23號3個禮拜啊嘛，即係總共呢，我係成個旅程呢，基本上同頭先呢係一樣嘅，只不過中間多咗一程呢，就我飛咗去日本玩嘅啫。好啦 ，search flight 睇下幾錢先。喂，仲撈緊啊！快一啲，啲音樂唔緊要，最緊要呢啲數字出翻晒嚟啦。
咁佢多幾程啊，可能要計多少少時間啦。好啦，你見到個價錢出咗嚟啦。2826蚊係咪平過頭先啊？雖然平少少，但係你諗下，你已經係直航飛機飛翻香港，然之後你可以去多一個地方玩，玩完之後翻返嚟香港做埋啲手尾，然之後先飛翻嚟直航飛機吓，唔使轉機嘅價錢呢，比頭先仲抵啊！咁就係咪你試咗之後係咪知道原來直航飛機仲貴過你直航加一個旅行呢？嗱，其實同樣用呢個方法咧，唔係淨係去日本嘅，去其他城市咧都係一樣，反而有機會咧平啲添噶。例如我去台灣係點樣呢？同樣啦，Multi City 呢度撳一下，咁我就喺呢度揾啦 HK 係咪呢個 YYZ 啦，然之後翻 HKG， 好啦 Select Day， 同樣我揀翻係10月2號啦。好啦 ，Save Trip， 第二個 trip 咧就係由香港去台灣啦，不如桃園機場，好啦 ，Select Day 啦，同樣啦，我都係揀8號出發 ，Save Trip， 跟住我喺台灣玩到幾時呢？玩到去11號，同樣係11號 Save Trip， 跟住最後尾香港做完嘢之後呢，翻嚟 YYZ 啦。好啦，同樣就係做晒呢啲嘢啦，揀嘅日子呢，都係揀翻10月23號啦。Save Trip， 睇下價錢係幾多先。咁啊，佢哋需要啲時間諗下啦，係咪？咁啊，其實用呢個方法都幾好噶。就算你係真係直航，你真係唔係想去其他地方玩，但係為咗平嗰個價錢啊，你可能諗住，即日去台灣食個 lunch 翻嚟都得噶。咁有陣時呢，每一個時段呢，其實嗰個 difference 呢，個價錢呢都係差一折嘅。我試過最多呢，差成300蚊㗎。好啦，譬如呢個 case 啦，我而家係2711蚊就可以買到一程直航來回香港機票 in between 呢，我可以有一個來回機票去台北嘅。咁即係話咧，呢個價錢咧2711啫，比起頭先2890幾咧，平咗足足差唔多200蚊嘅。咁如果你2個人去嗰度啲價錢啊，分分鐘俾埋酒店錢都仲唔得啦。所以用呢個咁嘅方法咧，你就可以為自己慳翻一啲錢，而買到直航飛機票，再加埋你可以去多一個 trip 旅行啦。嗱，其實點解有咁嘅情況發生呢？好可能因為咧香港嘅航空公司咧呢間 Cathay Pacific 咧，香港就係佢嘅 base 啊嘛，咁所以咧佢就變成一個樞紐咁樣樣。只要你喺其他一個地方翻去香港，由香港呢個樞紐去另一個地方嘅時候咧，佢又有啲 discount 俾你嘅。咁所以你主要嚟講第一個程咧，一定要由呢度多倫多直接去香港，然之後由香港去第二個地方，同樣翻去個 trip， 翻過嚟多倫多，咁你就會有同樣呢個 discount 噶啦。咁究竟 Air Canada 會唔會有同樣嘅 discount 呢？嗱，首先我哋睇下，如果我哋喺多倫多搭飛機直接翻去香港，喺加航係需要幾錢先啦？首先 YYZ 啦，我哋搭去 H 記子。係啦，香港啦 ，Departure， 我哋用翻 Apple to Apple 嘅方法，咁就揾翻10月2號做例子啦。同樣啦，翻嚟嘅時候呢，我哋係用23號啦。呢個咁嘅 trip 究竟係幾多錢呢？ Search 一下先。咁啊，佢都要有啲時間 search 嘅，咁但係呢，一個來回呢應該好快可以 search 到俾你嘅。嗱，喺加航度咧，佢 show 俾你嘅價錢咧就唔係唔係一個來回嘅價錢嚟喎，佢分開嚟睇嘅。第一個你唔需要你嘅2000幾蚊咁鬼貴，我揀一個平啲嘅去YVR 啊，即係 Vancouver 啦。咁譬如1428蚊啦。好，呢一程飛機咧翻去香港1428蚊，我要揀佢啦，用 basic 噶啦，有咁平得咁平啦，因為我哋而家睇緊價錢啊嘛。好啦，跟住咧第二個啦，第二程翻嚟呢程咧，你可以揀唔同嘅飛機啦。咁如果我揀翻佢最平呢個1221嘅時候咧，總數嚟講係幾多呢？ Total 嘅價錢啦，一個來回飛機票你需要俾嘅價錢呢，就係2648蚊啦。咁即係話一個來回呢，你就要俾2648蚊啦。而且佢唔係直航，佢仲要停喺溫哥華噶。兩程飛機同樣都要停喺溫哥華嘅。咁啊，你話抵唔抵啦？
直航飛機都係2800蚊，而家2640幾蚊。如果你去個 trip 去台灣嘅話呢，2700啫嘛，咁即係話其實俾多幾十蚊已經係有直航咯。咁究竟直航定話轉機呢？你自己諗下啦。好啦，首先試下，我哋就要揀咗第一個 flight 先啦。譬如星期三嘅朝頭早呢，我哋就由晨早6點半。太早啦，咁唔好咁辛苦啦。譬如10點機啊，10點飛機飛到去溫哥華呢12點幾嘅。咁係12點幾到咗溫哥華呢，我哋就可以攤頭1日半日啦。咁啊睇下佢有咩飛機位俾我先。好啦，跟住星期四，咁我第二朝呢，就一早我就搭飛機走啦，係咪啊？11點幾已經可以走得噶咯。咁好啦，飛翻香港咯。返香港呢，我哋就會 spend 多啲時間啦，差唔多就係成個嘅3個禮拜喺晒到呢個時間嗰度噶啦。咁所以呢，我哋22號先走嘅，22號呢，我哋都係揾一個正常嘅時間啦，譬如好似晏晝6點鐘啦。好啦，跟住呢，我哋就會到達咗呢個嘅溫哥華噶咯。到達咗溫哥華呢，我哋就可能要褪遲1日啊。我懷疑呢個時間係有問題嘅，因為呢有啲時差問題，可能呢佢就揾唔到飛機俾我哋嘅。我哋褪多1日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呢個時間先。咁啊，朝頭早飛翻嚟啦。好啦，見到啦 ，We are not able to process the request 嘅。咁其實呢，我覺得個原因呢就係因為我哋呢就用咗溫哥華做呢個中轉站啊。佢內陸由多倫多去溫哥華呢，佢當係內陸機，咁就所以唔可以用頭先嘅方法嘅。咁所以呢，加航我哋係唔可以用呢種方法去慳錢嘅。好啦，咁我哋試下用大韓航空啦，咁就飛去呢個韓國轉機返香港啦，睇下價錢又點樣啊 ？Departure 嗱，我哋由 YYZ 呢就去香港喎 HKG 喎，咁啊 Departure Day 呢，我哋就揾同樣啦，10月2號，過咗龍，翻轉頭10月2號，到到12月到到10月23號，好啦，呢段時間嚟講呢。我哋就 select 個 cabinet 啦，就平啲啦，係嘛？好 search 睇下飛機票幾錢先啦。如果飛返香港要轉機嘅呢，我哋需要揀2班機嘅。第一班呢就係呢班啦，咁就 economy 啦。咦，下低會平啲喎？點解會平啲呢？因為轉機轉得辛苦啲，係咪啊？係啦，因為佢要成34個鐘，唔好咁辛苦自己啦。931蚊第一程。Next itinerary， 第二程呢，我哋係需要由香港呢經仁川機場飛翻過嚟啦，720幾蚊 book as a member， 唔好 book 住，睇翻個價錢先。Total 價錢呢就1656蚊，價錢係相當之抵喎。咁所以呢，一程嘅來回呢就係1656蚊3毫6啦。好啦，究竟如果用頭先我哋喺 cafe 個方法呢，會唔會都係平到呢？試下啦 ，multi segment 啦。第一件事，我哋呢就由 YYZ 呢就唔係去香港啦，我哋去仁川機場咯。咁就去韓國啦，因為韓國大韓嘅航空呢，韓國就係佢嘅中轉站啊嘛，就係佢唔係中轉站，應該叫做集合處啊嘛，佢個 hub 嚟噶嘛，咁所以呢，我哋首先飛去仁川先，喺仁川呢，我哋就玩一段時間，跟住呢，我哋就去香港啦。幾時飛好呢？我哋就唔需要咁早啦，係咪啊？我哋當玩3日咧，禮拜一唔止3日啦，玩4日啦，咁就7號開始飛翻香港啦。好啦，翻咗香港之後呢，我哋又要做我哋自己嘅嘢啦。跟住呢，我哋就要飛翻過去仁川，然之後呢，差唔多時間走噶啦。咁我哋應該呢，就21號飛翻去啦，因為驚有啲time difference 啦。我哋當我哋飛翻去仁川機場停喺韓國1日2日咁樣啦。跟住呢，仁川呢，我哋再飛翻去多倫多咯。咁日子呢，就揀翻23號啦，因為我哋頭先呢，就係預咗23號翻屋企噶啦嘛。好，成個 trip 會係點樣嘅價錢呢？唔知會唔會平啲呢？好，而家見到啦，第一件事呢，我哋就要揀下由多倫多飛翻去仁川用邊班飛機啦。咁梗係用佢介紹嘅一班啦，係咪
因為佢都唔係咁多飛機飛翻去仁川嘅啫。咁而家仁川呢，去香港又點樣樣啊？因為呢，我哋嘅日子呢就停留過，咁所以呢，就算早機去晚機都得呢。咁我哋揀一間唔好咁早啦，揀呢班啦，不如9點50分出發啦，朝頭早。好啦，跟住由香港飛翻仁川機場係點樣樣呢？咁我哋呢亦都可以揀一啲好少少嘅時間啦，例如12點啦，晏晝係咪？唔需要咁趕。咁啊5點鐘咧去到仁川噶啦，咁我哋可以停留1日2日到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搭翻呢架大韓航空咧飛翻過嚟多倫多噶啦。咁好啦 ，calculate 一下佢嗰個價錢係幾多先？1930蚊，意思咧呢個價錢咧係會貴過頭先我哋喺直接由呢個 YYZ 經過大韓經過呢個仁川轉機翻嚟香港嘅價錢呢，呢個係會貴啲喎。咁就即係話嗰個 formula 就唔 work 啦，淨係喺Cathay Pacific 先可以 work 到嘅。嗱，如果用頭先所講嘅方法去 Multi City， 佢會唔會俾啲平嘅價錢你呢？試下不如好嘛？Multi City 首先呢，我哋就用 Cathay 嗰個例子啊 ，YYZ 啦。然之後我哋呢就去 HKG， 好啦，時間呢都係揀翻嗰個啦，10月2號，done。跟住呢，我哋去咗呢個香港之後呢，我哋就需要喺香港呢去一個地方玩嘅，我哋就攞台北嚟做例子啊，台北啊，係嘛？咁樣同樣日子啦，我哋都係攞10月翻咗去之後，我哋由7號出發。好啦，去到台灣之後呢，我哋就喺嗰度玩一陣啦，係嘛？咁啊 TPE 台北啦，台北跟住玩咗幾日之後呢，我哋翻香港啦，做埋其他嘅手尾啦，見埋啲親戚朋友咁樣啦，同樣啦，都係揀10號啦。好啦，搞掂晒啲嘢啦，最後尾呢，我哋就由香港飛翻去多倫多，哇，多咗 Y 字添。好啦，咁日子嚟講呢，我哋就揀翻23號啦，因為我哋頭先呢講過23號就係翻屋企日子啊嘛。好啦，成個 trip 咁佢就會幫你計睇下有冇一個平啲嘅價錢嘅喎，search 啦係咪？佢喺度幫你揾緊嘅咯，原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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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嘅計到嘅價錢呢，就係2712蚊喎，呢個價錢其實 OK 嘅喎，就係等於我哋頭先呢喺Cathay 呢用嗰個價錢嚟睇嘅。如果你撳入去睇下呢，我哋就見到啦，佢就由select 咗佢啦。咁由呢個香港飛去台灣。唔係呢個多倫多飛去香港，然之後呢，我就由飛去呢個台灣啦。我哋揀翻同樣呢個咧，因為呢，你可以揀唔同飛機時間嘅，咁就你要睇下個 difference 價錢啦。呢個價錢呢，就係 overall 嘅價錢嚟嘅，就唔係話 additional 嘅。咁即係話，如果我揀呢個呢，就唔使加錢嘅。咁啊，朝頭早去太早啦，咁啊10點呢個啦。好啦，揀咗呢班之後呢，我哋揀翻第3個 flight 啦。第3個 flight 咧就由呢個嘅 flight from Hong Kong 呢個台灣飛翻香港啦。如果我哋揀呢一班嘅時候呢，即係8點鐘呢個機呢，就唔使俾錢，其他哇傻嘅咩？俾6000幾蚊，咁啊梗係啦，幫襯翻 Cathay 呢，佢就唔需要另外加錢啦。好啦，最後尾一程啦。揀翻嚟飛翻香港啦，亦都冇乜得點揀噶啦。一係早機去晚機返，一係你晚機去晚機返嘅啫。咁我當我朝頭揀呢個夜晚翻嚟個班啦，好冇？咁 total 呢就2712蚊啦，即係價錢呢係抵嘅喎。即係呢個價錢呢，同你 Cathay Pacific 用嘅方法買呢，都係2700幾蚊嘅。咁所以呢個絕對係比較好嘅價錢嚟嘅。因為你見到頭先呢，如果我哋直接飛翻呢個用 Cathay 飛翻去香港呢，價錢呢一定唔止呢個咁樣價錢啦。好啦，到咗總結呢，價格比較邊個最着數呢？最緊要睇下你需要啲乜嘢啦。如果你係睇價錢嚟講呢， Expedia 一個 stop 係最平嘅，1582蚊搭呢個大韓航空。咁啊，如果你 Expedia non-stop 呢，搭 Cathay Pacific 呢。
咁就2885蚊，基本上呢仲平過你喺 Cathay 自己個網站度買嘅，咁所以呢抵買㗎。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想要個 trip 去日本嘅呢，佢嘅價錢呢就2712蚊，價錢呢仲抵咗嘅，而且仲有一個 trip 去日本㗎。咁所以 Expedia 去呢個 trip 呢，買呢個package 係抵嘅。咁如果我哋去翻 Cathay 嘅網站係點樣呢？ Cathay Pacific Non-Stop。咁啊，當然啦，直航飛翻香港乜都冇嘅時候呢，2898蚊，貴啊，最貴噶啦。咁啊，如果你去一轉日本，咁又點樣呢？就係2826蚊，咁即係價錢嚟講呢，係貴過你喺 Expedia 買嘅。咁如果你要做一個咁嘅 trip 呢，可能你喺 Expedia 買會平啲。咁如果你話唔係，我想去呢個台灣，咁喺 Cathay 度 Non-Stop 飛翻香港，再加一個 trip 去台灣翻嚟呢，就係2711。我懷疑呢，如果你 Expedia 做一個 Non-Stop 嘅 trip，加一個 trip 去呢個台灣呢，可能仲平嘅。咁有興趣啦，可以試下嘅。咁 Air Canada 呢就唔使諗啦，一個 stop 呢都要2648蚊，真係開玩笑啊！咁另外 Korea Airline 呢，即係大韓航空呢，一個 stop 呢就比較平嘅，1656蚊，但係 Expedia 買呢會平啲啦。另外仲有呢個 Korean Airline，如果你係停一個 stop 啊嚇，咁啊意思呢喺韓國你出去玩完之後先飛翻香港，再飛翻韓國。玩多一陣，再飛翻過嚟呢個多倫多呢，就1930蚊。情況呢就同 Cathay 調翻轉啦。Cathay 呢，如果你停喺佢個地方玩呢，你會平啲，但係呢度呢，你停喺韓國玩呢，就反而會貴啲啦。咁以上呢，就係大概講俾你知唔同嘅方法訂機票嘅價錢嘅分別，邊一個啱你呢？真係你先知啦。咁啊當然啦，隔多啲價睇多啲，咁啊清晰啲啦。喺網上買呢個飛機票呢，好多嘢都要注意嘅，你要注意一下你嘅行李件數啦，你可以帶個行李重量啦。另外，你如果改機票，需唔需要加錢啊？唔同種類嘅嘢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呢，我可以做條片同大家傾下嘅。好啦，我係慳家人，下次同你再傾過啦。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請大家訂閱、點讚、留言、分享俾你嘅朋友啦。係咁啦，下次再見，拜拜。